可以咩啊？我可以夾，唔係咁你都係合夥人啊，係咪？咁今次嗰個手遊記你都有相當嘅參與係咪啊？少啦，唔係咁，你講，我可以俾你。咪少少參與啦。跟住你想問咩？你嚟緊即係例如話要破有下一個創作嘅，冇啊，唔理我嘅。我真係唔理，我有古仔出，咪做咯。計嗰條數其實可以行嘅，咁就但係你嗰個崗位係點樣咧？你哋個分工係點樣？我係啊，嗰個咪我做咯，佢就唔做。邊個上邊我做佢唔做咁樣咯。唔係嘅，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諗過，我哋都唔好再咁樣啦，即係成日即係淨係得我做，你又唔畫咁樣，跟住其實佢係畫到嘢噶嘛。我唔識點畫噶嘛。因為我覺得佢係畫到嘢出嚟嘅，同埋我覺得佢嗰啲 character 係做得到嘅，咁所以我成日 push 佢想去出書㗎，我好想去出㗎，咁希望佢出到啦。希望我都希望。係，我又唔會逼嘅，咁我又係等一個好，因為我自己知道做一本漫畫其實真係你要考慮嘅嘢係好多，唔係你話你中意畫就畫，因為好多嘢你要考慮嘅。其實係我自己個睇法啦。你開戲咧，你就要埋班啊、集資啊各樣嘢啦。你將嗰樣嘢收細啲嘅規模就係、你開一本漫畫同開戲個本質係一樣，都係埋班，都係揾金主啊，各樣嘢嘅個過程一樣，只不過個規模由幾千萬收咗變咗幾十萬咁樣嘅啫。即係講翻到你冇20萬咯，係exactly係咁樣。唔係所以咪就係因為試過做咗一本啊，咁其實就真係今次下一本其實真係想還自己個心願，同埋還讀者一個請求，因為其實好多認識我嘅人都係因為蛋散嘅，冇錯。因為好多人成日都問我你出未啊？你蛋散係咩嚟嘅？就係我下一本書，其實即係我叫佢哋蛋散，咁佢其實個名係英雄是從蛋散開始練，係因為嗰陣時度晒啲 slogan 啊，畫晒造型，咁啲讀者係好 buy 嘅，佢哋好中意，好想睇。係呢個係喺火一嗰陣時有出過下啦，佢唔算一個完整嘅，因為會試咗幾頁咁樣。但係我聽翻嚟啲後輩都係好想我畫嘅，佢哋話畫啦，你點解唔做啊咁樣嘅？嗱我望翻畫面就係有少少似介乎於 gangster 同板仔同埋有啲咁多香港味嘅。係啦，其實你可以當佢係一個香港版嘅東京部族啦。即係其實我原先個創作個理念都係想咁做嘅。係咁所以我係想做嘅，因為真係呢個係你想講嘅故仔嚟嘅。係我又唔可以嘅，即係拖咗啲讀者好耐，佢哋真係就嚟斬我。我哋有個 concept 喺度，即係成個故事就係有個 concept，但係你哋點樣發展咧？咁唔係㗎，有冇一個完整嘅。我係有晒個大綱㗎啦。咁但係因為就係成日都唔推自己去做咯，即係唔成日就係停咗喺度咯，唔推自己咯。咁但係而家嚟緊就真係想真係認真去做，真係想認真。咁我代啲讀者問下啦。咁一個最合理可以預期係啦。咁首先咧，要有呢個好嘅編劇，有一個完整嘅劇本。即係我想，因為點解我覺得需要？因為我想要有啲文字俾我去諗個畫面，做一個基礎。係啊，因為其實好重要。如果冇啲文字喺度俾我去諗咧，我可能憑嗰啲文字，我可能會變咗加咗啲嘢落去，咁可能會越嚟越豐富咁樣。我好需要有一個底。係，但係你叫我自己無啦啦喺度揸住支筆喺度寫個故事，我有啲難度。我明呢個其實同你做警手一樣，係一個專門嚟嘅。係啊，即係係咯，所以我好想要有一個人同我困，要有一個底。咁而一路傾嘅時候咧，又可以撞到啲畫面出嚟。我想問喺你嗰個圈入邊咧，編劇係咪
即係都要咁樣專登去埋班嘅。我唔識，因為係嘅，通常都係埋班嘅時候都係一個主筆想揾個編劇幫手做文字上嘅嘢咁樣咯，係都係會咁樣做，或者係有個編劇度咗個故事，又譬如啲大公司就係個編劇度個故事，跟住由公司去揾個主筆去寫咁樣，係咁樣做。咁而家你嘅情況會係點咧？嚟緊，所以我就物色緊一啲好嘅編劇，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咁同埋我想嘅發展就係我可以出一本 ，Derek 可以出一本。咁 Derek 嗰本就可能就兒童向少少嘅，即係類似 IQ 博士咁樣。係因為啲公仔都係兒童向。咁我就希望零點嚟緊可以做到呢兩樣嘢，我希望啫。到最後有冇咁嘅恒心，有冇咁嘅毅力做到落去？